第26題選擇題啦，佢就話下列邊一項咧就會引致到某國嘅總需求線向右移咧，即係 A.D 線向右移咧，即係邊一點咧係會令到 A.D 上升啦？咁我哋睇一睇 A 呢一點，佢就話中央銀行咧調低咗貼現率，咁咧就會令到商業銀行咧佢持有較少嘅超額儲備啦，因為佢少咗超額儲備之後咧，佢就算唔夠錢嘅話咧，佢問中央銀行借咧個成本都唔係太高嘅啫。咁少咗超額儲備之後咧，就會令到個貨幣供應上升啦，咁啊利率就會下降啦。利率下降咧，投資水平會上升啦，咁總需求咧就會上升啦。咁 A.D 線咧就會向右移，所以 A 呢一點咧就會係個答案啦。B 呢一點啦，佢就話最低工資提高咗，咁即係啲老闆咧就要俾多啲人工俾啲員工啦。咁就會令到生產嘅成本上升啦，短期嘅總供應線下降啦，咁所以呢一點咧就唔會係個答案啦。C 呢一點啦，佢就話一般嘅物價水平下降啦，咁呢個就會令到沿住條總需求線移動，就唔係成條總需求線咧係移動嘅，咁所以 C 呢一點咧就唔會係個答案啦。D 呢一點啦，佢就話貿易伙伴咧遭逢到經濟衰退啦。咁佢哋會買少啲我哋嘅貨品，咁我哋嘅出口會下降啦，咁總需求會下降啦，所以 D 呢一點咧亦都唔會係答案啦。